嗱，今日輝哥教室咧教大家點樣揀靚嘅花膠咯喎。首先你花膠你個品種有邊幾個品種咧？嗱，第一類嗰啲咧就我哋叫印度嘅敏魚土啦。咁啊，另外一類咧就依啲做非洲嘅花膠桶啊，即係鱸魚膠桶啦。咁啊，而家喺市面上咧好多時都買啲鱸魚膠桶嘅，因為佢嘅價錢咧大約由1000蚊到啊，幾百蚊啊，去到幾千蚊一斤都有嘅。比如咁大隻嘅膠桶咧，咁啊燜起上嚟都唔錯嘅。調翻轉頭有陣時煲湯咧，可以買啲細隻啲啊，一斤大約4-5隻啊，都有嘅嚇。另外一類咧就我哋啲巴西嘅黃花魚土啦，咁啊呢啲都係公嚟嘅，咁啊佢嘅質地都唔錯嘅，咁啊亦都係比較腍滑之中咧，但係有彈性嘅嚇。咁呢啲通常嚟講咧，一斤大約有5-6隻最大隻啊，去到一斤有20零隻都有嘅嚇。咁啊，另外一類嗰啲咧，我哋呢一類嗰啲咧就叫做喺泰國嚟嘅，咁呢啲就係曼曹魚嘅魚肚啦。咁啊喺呢啲係養殖嘅，咁啊呢啲一斤咧就成200幾啊300幾隻嘅，咁啊即係普通啊咁食啊，呢啲位上嚟就好平一隻嘅啫嚇，呢啲位上嚟幾百蚊一斤嘅嚇。咁啊，另一類啊，而家都出邊都潮流好興下嘅，呢啲就係挪威嘅鱈魚膠啦嚇。咁呢個樣相咧側邊咧就嗰啲紋咧，即係佢開肚嗰陣時咧分咗咁，但係食起上嚟都 OK 嘅。咁啊，另外一類咧支我哋叫南美嘅雜膠啦嚇，咁呢啲細細隻嘅，咁啊呢啲位上嚟都係1000蚊鬆啲啊，一斤到啊咁上下啦嚇。咁啊，另外一類嘅嗰啲咧就係我哋而家就即係有錢買唔到啊，呢啲就係正式陳年嘅嗱，超過成100年嘅白花膠啦。咁啊，白花膠咧其實就點樣睇咧？就佢呢度咧就有個交叉咁嘅，呢啲就係野生嘅白花膠啦嚇，呢啲就藥用嘅。咁但係而家嚟講咧，有啲印度嚟嘅野生白花膠都唔錯嘅嚇。咁咧就另外一類咧，呢啲我哋叫線土啦，叫咩線土啊？呢啲就係成個好似線魚嘅魚土啊。咁呢啲係潮州啊，或者潮州人啊，或者水上人就中意買呢隻魚土嘅。咁佢點樣用咧？通常佢好似呢隻咁爆咗出嚟咧，啊用沙爆啊，或者油炸咗之後咧就係放湯嘅。呢啲就係潮州人或者水上人用啦。咁最後一隻咧，咁我哋就係揀我哋而家比較喺市面上擺到比較靚嘅魚土啦。咁呢隻就係即亦都係名貴啲嘅，而家膠質係最豐富嘅。呢就係印度嘅敏魚膠啦。咁印度敏魚膠咧就係有分公乸嘅，其實所有魚土都有分公乸嘅。咩叫公咧？就嗱，呢隻公係點樣分咧？嗱，就係中間口兩邊薄嘅，見唔見到啊？就有 V 紋咁嘅，呢隻就係公嚟嘅。咁調翻轉頭，呢隻就係乸嚟噶啦。乸咧其實就好易睇嘅。就好似我哋打乒乓波板咁樣啊，成隻平嘅，同埋咧有波浪紋咁嘅，呢隻就係乸嚟嘅。公咧，呢隻公咧就食起上嚟好似花膠鵝掌咁，腍滑之中咧有彈力嘅，就膠質豐富嘅。而乸嚟講咧，膠質一樣豐富，但你食起上嚟就黏口啲嘅，而且比較易溶啲嘅。咁喺國內嘅市場咧，就好中意買乸嘅，因為佢哋係中意去燉鮮奶啊、燉甜啊，咁佢中意溶咗佢嘅，咁所以乸咧喺國內都幾受歡迎下嘅。咁其實最大嘅花膠市場就唔喺香港嘅，成日國內嘅潮州啊，因為國內潮州咧就每一個女士咧生完 BB 咧都要補個肚嘅，就要買魚肚嘅。我哋買魚肚咧點樣揀魚肚啦？但係揀魚肚咧，我哋首先咧就要買啲清水嘅花膠。我哋咩叫清水花膠咧？嗱，喺燈光照射之下，好清水嘅，咁我哋叫清水花膠啦。咁咧，因為其實花膠係咩咧？其實花膠咧都係個魚泡啊，我哋嘅魚佢個喉嚨頂嗰個魚泡啊，或者我叫魚標啦。咁所以我哋要買清水花膠，因為劏魚嗰陣時咧，好多時會爛咗啊，比如佢爛咗個通咗窿啊。或者好多時有啲血絲跟住嗰啲就最好唔好買，因為有血有啲黑點或者血絲嗰啲咧就會腥啲嘅。所以買花膠一定要買清水花膠啦，唔好有血點啦。有少窿唔緊要，太多窿梗係唔好啦，係嘛？最緊要咧，仲唔好買一隻嘅我哋叫做花心嘅魚肚啦。個花心嘅魚肚大家見唔見到啊？見到喺燈光照射之下咧，見唔見到啊？好似成個蛋黃心嘅。點解有蛋黃心嘅形成咧？就我哋好多時嘅攞嘅魚肚嗰時咧，喺啲偏遠嘅海邊嗰度，佢一攞喺海邊一曬咗之後，突然間落雨啊，
咁佢咪變咗出邊乾裏邊唔乾，裏邊咗腐肉啦，就變咗浸起上嚟就臭噶啦。所以買花膠嚟講咧，我哋就唔好買呢個花心嘅魚肚啦。咁啊，其實花膠嚟講咧，好有益處嘅。咁啊，第一頭先講咗啦，好多時生完 BB 要食花膠啦。其實我哋花膠咧好多骨膠原嘅，所以個皮膚想緊緻啲啊，紅粉花飛啊食花膠啦。而且我個人攰啊，佢恢復個體力咧特別好嘅。花膠係一個好有益處嘅食品就係咁解啦。